料啊手，我唔知話陳醫堅痛醫唔痛翻風落雨天氣差咧，好容易翻風會發作㗎。咁第二咧睇隻手咧有勞損嘅傾向，之前應該有可能用力過度、搬重嘢呢啲都有關啊。呢個淤血積聚都我好多年都冇搬重。有冇攞啲？除咗揸刀最重。得好。退咗休7年啦。最重都係揸支筆，哇！呢個真係爽啊！哇！嗱你哋記住咯喎，黃小良，如果呢個係一個後生細粒瘦嘅人，咁其實佢拔完罐、拔完沙基本上都冇事。你睇呢條咁嘅鐵甲大旗盒，又硬淨又勁，佢唔俾我玩完呢啲，佢見到佢有冇 feel 啊？我估佢冇 feel 咯，係啦。咁啊，佢仲要喺屯門整完之後冇 feel。哦，冇。隻手有冇鬆啲而家？而家唔敢點樣喐啊，咁但係舒服咗啲係咪？舒服啲。啊，咁啊得啦。嗱，呢個手咁睇咧，證明個淤血嘅積聚咧都比較多。咁然後咧，呢啲筋嘅位咧都好濕滯。OK，得幾好啊，我都滿意。收貨，接唔接受啊你？接受。你覺得我啲徒弟落唔落力啊？落力啊！俾佢哋有冇？未試過咁痛。未試咁痛咁，但係你問題你自己，但係問題你自己見到入邊濕唔濕滯啫，你自己認為？濕滯啦。咁啊係咯，OK 好。